喂，起身啦！夠鐘上堂啦！你瞓咗好耐下咯都。係啊，好眼瞓啊！琴日明明都早瞓㗎啦，但都仲好攰啊！我見你呢排都成日都好攰喎，係咪成日都好想食嘢，好口痕，成日想飲甜嘢、飲廢水嗰隻？係啊，但係咧，我好口痕，但我都仲係食好少咋。但個肚腩就好似租霸咁，佢死都唔肯走佬，唔肯搬走啊！咁我覺得你可能呢排咧，你唔係唔夠自律喎，有機會係你嘅身體出現咗一個壓力荷爾蒙啦，佢係就係皮質醇啊，係皮質醇搞緊事啊。皮質醇？咩嚟㗎？咁皮質醇咧就唔係壞人嚟嘅，其實咧佢係你身體裏邊嘅求生隊長。咁當你咧處於係好壓力大啊、唔夠瞓啊、身體好攰啊、日日都行到好急趕啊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彈出嚟同你嘅身體講：喂，大家要準備要打仗啦！哇！咁如果你日日都好似打仗咁啦，咁你個身體就會咧皮質醇係高企嘅狀態咯喎。你嘅身體咧就會以為咧個世界好危險啊，係啊，咁好似饑荒又驚你饑荒，佢咪會儲脂肪咯。哦，咁係咪即係有啲人好似我而家咁樣，有控制飲食，又有做運動，但係都仲係好腫、好攰，同埋瘦得好慢啊？冇錯啊，因為咧你個身體可能咧唔係處於燃脂模式，佢咧係進入咗一個叫做保命模式。我知啦，嗱就好似我哋咧啲電話，你得返3%啦，係嘛？你都會教佢呢一個慳電毛啦，你唔會扯爆佢噶嘛？哦，慳電毛都係啊！而家好多都市人都好似我咁，日頭就要趕住返工，夜晚 keep 住做嘢，仲要照顧屋企，又要處理自己情緒壓力，仲要再擠時間 keep fit 添。所以咧，其實咧，你唔係咧自力嘅問題，你係因為身體裏邊咧真係咧已經開始耗損緊啊！唔係你懶，係因為你攰得太耐。咁可以點啊？係咪即係咩都唔做，躺平跟住瞓覺就得㗎？No， 梗係唔係啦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只需要咧你將自己咧由呢個打仗模慢慢走翻去平衡模就 OK 嘅啦。例如啦，你要有作息定時啦，3餐又要規律啦，飲夠水，做適量運動，係啦，咁你咧再配合埋正確嘅營養咧，咁就得噶啦。咁我哋一定要好好愛惜自己嘅身體啊！加油啊，大家一齊加油！咦，精神咗喎！係啊，仲瘦咗添啊！上次同你哋講，聽完你哋講之後呢，我翻去調節咗我嘅作息同埋飲食，然後我發現我消咗水腫，仲要跌脂啊！非常之好啊！所以大家同學仔留意下自己嘅作息同埋飲食，好緊要啊！耶！